聖經撒母耳記下22章18節，他救我脫離我的勁敵和那些恨我的人，因為他們比我強盛。今日我哋活喺世上，我哋有我哋嘅勁敵，有嗰啲恨惡我哋嘅人，佢哋比我哋強盛。今日有好多人恨惡你，可能冇原因嘅，唔係因為你得罪佢，係因為佢妒忌你，或者種種嘅原因。甚至有時我哋俾人恨惡，我哋都唔知道。我哋有仇敵有勁敵，唔係因為你得罪咗佢，係因為你信耶穌。當你嘅價值觀同人唔同嘅時候，可能佢哋會妒忌你，但係求主幫助我哋，曉得依靠我哋呢位嘅救主耶穌基督，佢救我哋。雖然我哋嘅勁敵，我哋嘅恨我哋嘅人比我哋強盛，但係唔使驚，我哋有耶穌基督可以幫助我哋。願意我哋真係有咁嘅信心，曉得常常嚟到依靠主，仰望主，行喺佢嘅喜悅嘅裏邊，討佢嘅喜悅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